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做素嘅漢堡包。咁依家你出去西餐廳咧，好多時都會見到一啲素肉做嘅漢堡包，其實喺屋企整都好容易㗎，味道仲好好添。我係素口仔媽咪。好啦，咁有素牛肉啦，兩隻蛋黃，呢個係麵包糠，都係自己用麵包皮做嘅，咁就可以買現成㗎啦。雞髀菇、蒜蓉同埋洋葱。咁啲菇咧，我就會攞啲鹽咧炒一炒佢，等佢出多啲水啊。咁炒到佢少少乾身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晒啲蒜頭啊、洋葱啊、麵包糠啊、菇啊、蛋黃攪勻咗先。好，跟住我哋落啲調味啦。咁你自己中意落自己嘅香草，適量都落啲啦。咁我呢個就係茴香啦。咁我會落少少孜然粉啦。咁有啲肉香好似，咁咪有黑椒啦。咁少少鹽啦，同埋少少糖調味啫。咁咪又攪勻佢啦。咁你亦都可以釀啲芝士入去啊。咁陣間煎完就變咗裏邊有芝士。咁好容易整，佢都黏得好實嘅。咁你話如果唔使食葱蒜，你咪唔好落嗰啲葱蒜撈個肉咯，即係撈個素肉咯。好啦，通常咧我就會將啲牛油咧直接擺落個 pan 度，咁就掂一掂啲包，咁佢就炒咗牛油啦。跟住再可以焗翻脆嘅，可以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煎漢堡扒啦。咁你可以揾啲有蝦紋嘅煎都得㗎。咁煎咗一面金黃色咧，就可以反啦。跟住咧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壓一壓扁，適當嘅厚度。因為頭先我哋整高咗㗎嘛。咁就慢慢煎啦。雖然佢唔係生肉，但係你都要裏邊熱。咁可以冚一冚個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蓋睇下。咁如果夠熱就 OK 㗎啦。加咗洋葱同埋菇咧，會令到嗰個肉餅更加鮮味嘅。咁其實味道同真嘅牛肉咧係好相似，反而就冇咗嗰種騷味。其實真嘅牛肉漢堡咧，我哋好多時喺快餐店食到嗰啲咧，佢都係搜集嗰啲牛嘅頭尾尾啊，唔知邊啲肉咁撈埋一齊，好多時都發現咗含菌量其實幾高㗎。咁呢個素肉冇膽固醇啦，咁味道又咁相近，咁又健康咁多，大家好值得試嘅。就算你唔係食素嘅普通肉食者，你都會好滿足嘅。咁當然你可以轉其他包啊、餡料啊，配襯薯條啊，你可以自己自由變化啦。咁細路仔喺屋企食到漢堡包呢，一定好開心啊，因為漢堡包不嬲都係細路仔最至愛嚟噶嘛。但係我自己習慣就唔會俾我仔成日食嘅。咁我細仔唔係食素噶嘛，咁間中佢都會扭食漢堡包㗎。咁而家依家有呢啲咁嘅素肉呢，我就可以自己整俾佢食，咁佢又覺得好滿足，所以就我覺得係好值得試㗎。咁呢個肉餅呢，除咗我嚟做漢堡包呢，你仲可以加薯蓉做可樂餅啦。咁可以做成細啲嘅肉丸，撈茄汁同埋意粉做肉丸意粉啦，可以好多變化嘅。咁因為呢個調味呢就比較西式，咁如果你調中式嘅調味呢，你亦都可以愛嚟整煲仔飯。咁之後我就會做一啲視頻介紹用呢啲素肉嚟做其他嘅食譜㗎啦。咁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啦。咁我個 channel 除咗係食素嘅人啱睇之外，普通食肉嘅人都啱睇㗎。咁你哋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去做漢堡包，味道係同真嘅好相近㗎。
咁呢度係材料，你可以截圖慢慢睇。啲香料你可以用其他香料取代嘅。歡迎你加入我 Facebook 組群，同埋讚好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啊！拜拜。